好流啦啲咩？到底係唉點做得到咧？解咧？我有好驚喎！你而家直話剖白咗我心理喎！做咩啫？着紅色啦，做咩着白色啊你？唔買啊，未轉啫。借啲意係嘛？佢出先啊嘛。我唔理你啦。我頂你嘅啫喎。啊！你等耐啲，我先見。傳得太高啊！邊個傳得幾靚？啊 Right， 長腳。長腳位。Benny 勁唔勁？死啦！我哋食下啲都有。我哋出到去嗰度。唔係都有啊，都有㗎，因為而家嗰啲係啊。好啊，你哋都可以做到㗎。你有啲悶。我哋而家事業都高漲㗎，即係我哋都希望人哋可以做得快啲。我哋 make sure 人哋係唔係打悶嘅足球。要速度有速度，哇！要技術有技術，哇！喺度唔傾幾勁，唔傾有咩驚啊？你睇前面有輝哥，再前啲有力潘，最前面德國，左右有細 Jack 同埋 Benny， 有咩要驚啊？似乎又有啲嘢要驚喎。你會唔會有？但係你知對住我哋，應該冇啦。哇！有啦，今次有啦。有咁勁當堂。無論你個波幾近幾大舉落嚟，你都係夠啱嘅。喂，唔好走。你啊！好姜好食。其實會唔會只係因為我哋係好嘅中國？而家因為佢哋俾翻呢個係咯，佢唔俾翻呢個，我哋而家投訴㗎。即係呢啲貴位啊，咪咯？黐線！如果你飛到上邊係咯，學曬喎。如果你喺加拿大啲書商唔知幾啊？你諗下，你仲可以咩？你仲可以自己中間啲位又可以傳。屌你咁傳唔到咁耐，你可以咁喎。係啊，仲可以做呢啲喎。屌垃圾啊！過唔到嗰啲喎。我哋真係有。特登嚟睇死，呢個執諗住有 job 邊嘅，再驚我哋有支落。之前有你嘛？唔係喎，好似 OK 啊！你嗰隊。邊個？我邊個？原來用呢招。你走。即係呢嗰個識，跟住嗰個人一停低嘅時候，你就咇咇喺度喺架車度。你唔好做啲咩哇！佢哋今日都逼得先係。係呀，你望下兩邊陣容先啦。點解會逼嘅？好認真嘅。認真喎今日。呢兩邊嘅陣容你睇下黐線。佢哋都唔想輸喎兩隊。我就係要活力有活力，要技術有技術。我哋咧？我哋咧？我哋有經驗咯。你有心技，你先望下頭尾啊！我哋唔知差行嘅，跟住你望下啲龍嗰邊幾咁苦佬。又係頭先，即係嘛？嗱啲球唔係幾好啊，冇嘅好啊，幾好睇場波，啲腳都唔投完。踢時間定時間，但係應該人計時。佢
10分鐘一次咯。哇！就唔係計分數，就計分數嘅都，即係10分鐘內睇下邊個贏。大會時間，我以為入夠2球就 next 咁。唔係㗎，唔係㗎。1分鐘係嘛？係咪？1分鐘。1分鐘。其實都係同樣。唔係我最緊要我哋攞個 confirm 啫，係咪先？咁係咯，我哋 OK 咗㗎啦，係啊。唔係我哋俾啲壓力中間啊嘛，我哋都唔知1分鐘幾耐啊。輕輕鬆鬆得㗎，輕鬆得㗎，真係差下波㗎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志在喐下出身汗㗎嘛。我唔係好信，真係啊，好認真喎。佢哋另外有啲認真。係你，哇 handball 啊 handball 啊 handball！哇有12碼，哇有12碼。哦。會緊一定有咁嘅機會，一定有出身。輪過嚟嗰個只不過今日佢哋一定猜晒。呢個唔使有佢喎。咁激烈我都，我驚我5分鐘都頂唔順。O K 嘅。除非佢哋最少，我未必佢哋唔會連勝啊，一定輸一場，因為會邊個贏緊啊？其實而家和啊，咁緊張啊！而家好拉緊湊嚟㗎，你睇呢兩隊。不斷咁樣放負，不斷放負。做完敲過後呢，真係最後一擊啦！真係。Last one， Last play, last play。哇！太爆咗！你睇下邊度啊？邊隊啊？我拉近。個人知啦，夠啊！我同你出嚟咪。係啊，啱啱好。 5分鐘到呢個，咁咪快咯！我2分鐘㗎咋。上次翻嚟食得好開心啊！唔係啊，今日真係冇人，唔知點解。嗰3個場都係女，平時3個場都係女。唔係咁踴躍嚟啦。我冇欺騙你，佢真係唔知係咪上個禮拜你太後。你收到有人大取，大取拉水仔。唔係啊，佢哋都話唔夠抽，我哋都幾抽得。搞掂！屌你仲打唔？有知道點打？知道打晒啊，係啊，後打。嚇？我哋係雙會啫。我唔理嗰啲10蚊保險冇喎。正常啦。不過佢話佢都冇去。因為我好多時西裝都。 佢就中咗個佢自己做嗰啲 DVD， 咁佢就有幫人簽過。下次係要揾你親我今日都係做地黑色，但係有紋，即係都全部白色。大佬！ 呢個禮拜唔聽唔到啊！又去嗰個窿窿場。
我唔知，可能擲住個跳打你！哇！佢撇出去點高啦佢？佢唔係頭先唔係做緊中堅嘅。係啊，但係呢個4號碼。呢個4號波，佢嗰個5號，佢嗰個5號。